咪男男啊？係啊係啊係。係你咪啱翻嚟香港啊？係啱啱喺危地馬拉旅居完1個月，啱啱翻嚟香港，禮拜5入飛啦。咁你呢邊做咩啊？我 studio 喺呢度。可唔可以帶我哋上去睇下咧？好啊。我係藍藍啦，而家係一個 travel content creator。我1年前咧就裸辭咗我喺 iFirm 嘅律師工作，開咗自己嘅1人公司。千祈唔好無啦啦去辭職，唔係話每個人都要裸辭，任何人生嘅決定都應該要係一個理性嘅決定。喺呢個乜都變嘅時代，我覺得恆久不變嘅只有我哋不停去改變自己咯。想睇更多精彩內容，記得訂閱我哋 Business Focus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仲有 download 個 app， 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財金經濟資訊。如果想傾傾廣告合作，可以用呢個電郵聯絡我哋。我覺得可能係冷門旅遊、裸辭同1人公司。我大學咧其實係 ConU 咧讀 BBA Law 嘅，咁就讀咗6年啦。跟住之後就去咗一間 international firm 做咗3年律師。年薪嗰陣時係過百萬，機緣巧合之下咧就裸辭咗啦，咁樣就轉咗行或者轉咗型去做呢個 travel content creator。大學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要去轉型？完全冇諗過，即係以前大學或者甚至乎係做緊律師嘅時候，都一路以為呢個可能已經係我嘅終身職業咁樣咯。咁嗰陣時嘅契機係乜嘢咧？咁有 push factor 亦都有 pull factor 啦。咁 pull factor 當然就係即係我機緣巧合之下開始咗剪自己嘅 travel reels 啦，喺 IG，咁就得到都唔少嘅即係觀眾啦，咁樣咁就一路做落去，越做越有興趣咁樣啦。咁 push factor 就係即係我突然之間醒覺呢一個即係做律師唔係我想過嘅人生咯，即係我一路都好想可以享受到地域自由同埋時間自由，而做律師嘅時間，我發覺其實無論我係一個幾好嘅律師，我都好難達到我理想中嘅生活。跟住我就驚醒咗，就發現其實一個理想嘅工作唔等於係理想嘅生活咯。我以前可能細個嘅時候會以為我做律師好好啊，跟住係一份好嘅工作啊，而且係我擅長嘅工作啊，咁就會自自然然地帶到我去理想嘅生活。但係其實原來係唔一定，佢甚至乎同我理想嘅生活係背道而馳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冇辦法，我一定要忍痛去做一個決定去轉型啦。我喺裸辭之前其實係諗得好清楚嘅，即係我知道我唔單止係淨係想做一個 travel creator 啦，即係我係當自己係一間公司咁樣 run， 即係其實係一個1人公司，主要係做我自己嘅 content creation 啦，幫人做 social media management 啦，而且亦都有做 social media coaching。咁變咗其實可能係似係一間小型嘅 marketing 同埋 production company 多啲咯。好多人眼中都會覺得我律師其實就我人生贏家啦，但係去到轉型出嚟做 content creator 好多未知啦，即係當時身邊嘅人有冇反對嘅聲音？屋企嘅長輩全部都係非常之反對啦，因為佢哋覺得我哋讀咗咁多年書，跟住入到一間咁好嘅公司，你而家嚟 quit，即係人哋未炒你，你自己走去辭職。聽得最多就係真係唔想做，你咪 hea 做咯，等人哋炒你咯。咁但係我自己個性格我又做唔到，即係我唔可以話本撇咁樣咯。同埋我亦都好清楚就係、即係而家做呢個決定對我嘅人生，我覺得係最好嘅。即係呢樣係我人生咁想做嘅嘢。如果做 creator 或者開自己嘅公司係我一生人入面必定想試嘅嘢嘅話，咁我確實喺27、28歲呢個年紀係即係試錯成本係最低嘅咯。聽你咁講，係咪本身你自己都係一個好規劃性、好 J 嘅人咧？我唔係一個好 J 嘅人，其實我係 P 人嚟嘅，但係我係好小心嘅人，即係我絕對係唔支持大家裸辭嘅。即係我覺得我嘅裸辭係深思熟慮咗好耐，唔係可能好多人或者大家心入面所諗，我好熱血，我追夢我就辭職，我絕對唔係咁樣。即係其實追夢係有好大嘅成本，而我唔中意將呢個成本轉嫁喺我身邊嘅人身上。即係我唔係想我父母養我，我唔係想我啲妹養我，我一定要即係 make sure 我自己係一定搞掂，我唔會餓死自己，令到自己有試錯成本，我先會去做呢件事咯。可能可以講下，譬如我有一個新嘅 project，我嚟緊禮拜5要飛土庫曼同烏茲別克。咁呢件事嘅我嘅 planning 會係點咧？咁首先要每一日去計劃我嘅拍攝行程啦，即係要拍幾多條 reels， 大概要拍乜嘢 YouTube。我一條 YouTube嘅初稿至少要寫大概5500字左右，跟住一條 reels 大概要350至550字嘅初稿。咁拍完之後翻嚟又要調整啦，甚至由頭再寫過份稿啦，跟住之後就錄音。
跟住之後再揾我當時拍咗嘅 footage 去篩選 footage 啦，跟住就剪片啊，或者有陣時係俾我外判嘅剪接師去剪接啦。咁 production 期間亦都要諗要帶啲咩鏡頭啦，即係大概我暫時每一次去旅行至少會帶3至5個唔同嘅相機同鏡頭咁樣。Post production 方面亦都有我自己公司有一套SOP 啦，咁成個流程其實基本上係，我覺得比大家想象中嘅話travel creator 就係去玩係即係爭太遠，其實係一個好systematic 嘅工作嚟嘅，即係基本上係一間製作公司，即係只不過係我哋係小型啲。你自己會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辛苦嘅工作咧？即係可能對比你律師嘅時候，我覺得佢唔辛苦係因為我中意咯。但係唔係外界嘅人咁講，就係做 creator 就係乞食啊，就係去玩啊，唔係因為佢本身係一個輕鬆嘅工作，純粹係因為我嘅喜愛令到佢嘅痛苦減少。即係可能我哋未必會見到咁多唔同世界地方嘅奇景。有冇一啲可能你旅遊嘅經歷可以分享一下咧？譬如我上年去咗索科特拉，就係也門嘅一個小島啦。咁我自己一個女仔。我要露營1個禮拜，係成個禮拜冇得沖涼，但係每一日嘅溫度係35至38度，跟住之後每日都係喺一個即係帳幕入面瞓覺啦。跟住本身可能已經有一定嘅危險性啦，再加上係好辛苦啦，又要攀山涉水咁樣啦。跟住我自己一個人要 handle 可能2-3部相機，再加要飛航拍，食嘅嘢亦都唔會係好好啦，因為佢哋係冇雪櫃嘅，咁每日食嘅肉都係偏霉嘅，係啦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啲辛苦我自己享受咯，但係你話其他人做唔做得到，我唔確定咯。喺拍攝之前準備好多嘢先，即係譬如我上年去馬達加斯加，咁因為首先就係我要去好多叢林啦，要睇好多馬騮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去之前，我係要穩定可能嗰20隻馬騮嘅特性，或者佢叫咩名啊，即係佢有啲乜嘢特別之處啊。但係去到可能淨係見到2-3隻，或者就係我去危地馬拉行火山啦。咁因為佢係好高海拔，我係提早個半月之前我就已經要訓練自己，因為我有輕微地中海貧血，咁所以我其實呢啲咁高強度嘅拍攝，我係要提早好多去準備自己。本身你嘅性格都好中意挑戰。係嘅，我覺得我本身都係好中意挑戰啊，同埋我好中意去呢啲所謂比較喺香港人眼中冷門嘅地方，係因為我成日都會覺得，我成日都會提自己就係 travel to places that make you feel small。當你睇到個世界，原來有咁大，原來係咁多人係有唔同嘅生活方式嘅時候，你會覺得我哋喺香港遇到嘅困難全部都係 first world problem， 即係唔係一啲咩大嘅事，或者我喺日常生活中嘅偏執或者唔如意，全部都係好細喺人哋面前。近排聽咗個叫 Heads Theory， 就係即係如果你將你自己生活中嘅困難寫喺一頂帽上面，同呢個世界嘅所有人即係打亂，跟住你抽翻一頂出嚟，你有冇信心去做呢件事先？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冇信心去做呢件事嘅話，你嘅生活其實可能已經比你想象中過得好。咁我覺得就亦都即係嗰啲呢啲 moment 就會令我覺得，其實我已經係一個無比幸運嘅人。其實我最想可以傳遞嘅信息就係，即係我哋唔一定要行即係呢個社會規定嘅路咯，即係我哋亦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生活方式咁樣。因為我覺得我以前細個就係一個最典型嘅乖寶寶，即係可能大家眼中嘅讀名校啊，考得好啊，跟住讀一間好嘅大學啊，跟住神科，跟住一間即係8萬年薪咁樣。但係我覺得香港人界定成功係比較好狹窄，即係我自己都係，即係我會覺得我要每年揾幾多錢，我住邊度。但係我辭咗職之後，更加感覺到其實成功係有好多個唔同嘅方面咯。唔單止係香港人好着重嘅一啲 tangible goals， 其實 intangible 嘅，譬如你每年可能睇咗幾多本書對你係有啟發嘅，我哋去咗睇呢個地方，呢個世界唔同嘅地方，去體驗咗一啲咩唔同嘅嘢，其實呢啲都係成功嚟，同埋甚至乎呢啲嘅體驗帶到俾我嘅快樂係更加多咯。如果係呢一刻嘅話，我會想達到嘅成功係第一，我可以體驗到呢個世界更加多嘅唔同嘅嘢，同埋第二嘅話就係，如果係對其他人嘅話，我會希望
會有某小部分嘅人可以俾我感染得到咯。我唔係話每個人都要裸辭，千祈唔好無啦啦去辭職。但係喺你日常生活中放大少少自己嘅 comfort zone，去嘗試一啲自己本身冇諗過可以嘗試嘅嘢，體驗唔同嘅人生。即係你係一個 Gen Z 啦，你點睇呢一個身份咧？即係每個年輕嘅一代一定係會制定一套新嘅規則，而呢套新嘅規則，所謂老嘅一輩一定係唔認同。社會可能有陣時覺得唔可以接受，係因為大家仲未去適應呢套新嘅規則。我自己想像嘅就係，我覺得已經唔需要再跟隨呢個社會成功嘅定義，或者既定成功嘅路途。而家有 AI，其實大部分嘅工作可能20年、30年後都會完全被取代，或者即係70%、80%嘅崗位都會被取代。即係喺呢個乜都變，即係節奏又快啦，淘汰又快啦嘅時代，我覺得恆久不變嘅只有我哋不停去改變自己咯，同不停學新嘅技能咯。去到而家做 content creator 啦，你覺得呢一個係咪你想一路做落去嘅職業咧？我覺得好難答到呢個問題，即係因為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係冇一份工作係可以做到老，即係可能我哋50年或者60年後根本唔需要工作，根本冇咗工作呢樣嘢，所有工作可能都會被 AI 取代。咁所以我唔會做呢個假設咯，但係我唔介意一路創作到老，但係我希望我隨住年紀越大，我嘅收入來源係越嚟越多元，而唔係依然會覺得呢一個係我唯一嘅工作咁樣。想睇更多精彩內容，記得訂閱我哋 Business Focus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仲有 download 個 app， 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財金經濟資訊。如果想傾廣告合作，可以用呢個電郵聯絡我哋。